為咗呢個選舉呢個執事選舉呢，大家清唔清楚牧師同有牧師嘅工作係做咩啊？大家嘅一個死板嘅印象，對你嘅印象當中呢，牧師係做咩啊？有啲人將牧師呢形容成 Superman， 即係話我屋企呢頭暈身慶，風吹草動呢，就牧師一定要將我搞掂，唔幫我搞掂你就係衰牧師。OK？即係話咧，你欠債累累咧，阿病急師咧，牧師幫我還晒，唔係你就係衰牧師。其實牧師係咪 Superman 啊？唔係啊，牧師係一個凡人，同你一樣有血有肉嘅，係一個普通人。所以千祈唔好將牧師變成 Superman， 又變成 Iron Man， 又唔好將佢變成 Avenger 復仇者。邊個得罪呢？揾牧師去撐場，去鬧翻嗰啲人。OK？唔係咁樣做啊，牧師嚇。喺聖經嘅教導呢，牧師比較偏向顧問。顧問就係好搞笑噶。你知顧問做咩啊？你問我咪顧咯，你冇好簡單嘅啫。中文好有趣嘅，所以你乜都唔講喎，牧師唔關心我，乜都好似鵪鶉咁樣，乜都唔講。你當我係神咩？只有神係無所不知啊！牧師你唔講我點知啊？記得啊！牧師大多數係顧問嘅啫，你問我就顧咯，你唔問我點顧啊嘅嚇。其實咧喺聖經係先知書、大先知書同小先知書咧，同有一個形象嘅，同埋喺耶穌嘅教導當中咧，如果牧師同會友之間嘅關係呢，如果嗰個牧師未曾教過一個會友做一樣嘢，你教你點樣做，教你唔得咁樣做，未教呢樣嘢，未講呢樣嘢，未教呢樣嘢呢，當個會友唔知道做錯咗，請問你知唔知上到去嘅時候，耶穌計數點樣計啊？你係唔知啊？所以好少讀聖經啊！你哋耶穌咁樣計啊！耶穌如果會友做錯，會友有錯啦，牧師從來冇講過呢個罪係歸牧師，唔歸你㗎，開唔開心啊？你哋但係牧師有講過，牧師有教你睇清楚啊！利未記咁樣寫啊！嗰個罪係歸會友，唔歸牧師㗎。所以呢，牧師好多嘅責任呢，就係好多事未發生之前，我要講啊。所以大家小心啊！尋日小組嗰班人啊，我最起碼講咗將來7年世界嘅局勢，你哋應該點樣揀啊？所以揀錯賴嘢唔好鬧我啊！因為我嘅責任係講俾你聽嘅啫。OK。你點樣揀呢？你發覺到我好可愛啊！好多人呢個時候我都覺得我好可愛啊！你發覺到我啊，你哋信一個以來呢，我俾你任何意見，我幫你分析嘅啫。我從來唔會逼你揀任何嘢，我從來都唔要反對你任何理想嘅，你明冇？我只要同你講呢，如果你咁樣揀嘅呢，你有第一 option A 要面對咁樣嘅問題咯。佢要付出咁樣嘅代價咯，將來佢可能面對咁樣嘅困難咯，佢進入咁樣嘅困境咯。最後我講句話：食得鹹魚抵得渴，你頂得順冇問題嘅。我咁樣講啊，同你講係咁樣。OK。所以同樣呢，今日我哋要選舉執事啊，所以要應景咯。應景呢，就先你哋未去揀之前呢，我先要同你聖經嘅角度嚟講呢。執事係做咩嘅？同埋你點樣揀執事？係咪啊？應唔應景啊？應景嘅，我哋先低頭做一個祈禱。親愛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你係一個法則嘅神。你創造呢個世界嘅時候，你有好多嘅法則同埋規矩，因為啲法則規矩係為咗保護人同埋維持神同人嘅關係。因為呢。冇規矩，好似話好難做嘢，好多時候佢產生混亂。你唔係一個混亂嘅神，呢個係有秩序嘅神。所以你喺教會嘅行政上、教會嘅管理上，你有你自己嘅心意，同埋有自己嘅模式，係有你自己嘅法則同埋規矩。
主啊，當我哋探索今日呢，係喺我哋嘅教會嘅會員大會，係我哋嘅執事選舉年，求你聖靈啟示我哋，求你聖靈自由運行，俾我哋聰明智慧，曉得點樣按照你心意，按照你法規，按照你嘅原則去選合乎你心意嘅執事，將教會帶入更加有進步、更加豐盛嘅地步，能夠彰顯神嘅榮耀、福音咁遍傳嘅個狀態，幫助我哋。我知道我哋好多時候不足，求你補足；好多時候我知道我缺乏智慧，俾我哋智慧；好多時候我哋缺乏勇氣，俾我哋勇氣。無論選嘅，無論被選嘅，都求神你賜福、保守、恩待。我哋此祈禱仰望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今日教會嘅主題係更深更穩啦，扎根更深，成長更穩，所以咧都唔可以離題啊！所以我哋講咗一個更深更穩嘅領導力，即係話領導力好重要啊！如果你係去選嘅人，你要問你自己有冇領導力？好真啊！你未坐嗰個位之前，你未被選到之前呢，好多嘢可能係唔關你事嘅。如果你小心讀聖經嘅時候，上帝係有個幽默嘅地方，由創造亞當夏娃伊甸園嘅時候，上帝從來唔係做蘿蔔啦，成日講啊！上帝將自由選擇權唔單俾咗天使，同樣俾咗人。所以當你係一個普通人，你嘅權力範圍之下，你做嘅決定，你可以選嘅嘢係普通人，啱嘛？如果我今日係單身，我所有選嘅嘢產生嘅後果，只影響邊個啊？只影響我咯，我單身啊嘛。但係如果我又喺家庭，我選嘅時候，會唔會影響我老婆啊？會。當我有細路哥嘅時候，會唔會影響我細路哥啊？會。當你成為一個教會嘅管理層領導嘅時候，你所做嘅任何嘅決定，會唔會影響教會啊？如果影響教會嘅時候呢，我哋中國人我馬來西亞華人呢就中意講一句話，千祈唔好做一個生前害教會、死後累街坊嘅執事。笑啊！好多時候我哋探索點解要咁樣話，點樣防止呢樣嘢嘅時候，我要奉勸問，俾所有要競選執事人知道一樣嘢。當你坐上嗰個位嘅時候，你中意唔中意，你都要做決定啊嘛。執事做咩啊？我係咁樣做咯。有人提議，有人建議，之後又有啲人唔同意見，唔同意點樣投票？好多時候你中意唔中意，你要做出選擇。呢個方案愛唔愛？呢個方案可唔可以執行？咩方案要停止？你中唔中意，你都要做個決定。問題唔係做決定，問題係你要去了解，你要知道邊個方案係神要執行嘅，邊個方案神要 hold 住嘅，邊個方案神要停止嘅，邊個方案神係拒絕嘅。但係你發到執事仲有一個身份㗎，執事係代表耶穌去要做嘅決定。但係如果嗰個執事同耶穌唔係好熟啊，耶穌我同你唔熟啊，幫我做執事啊，我有冇可能我做個決定要揀到佢中意嘅咧？所以就危險喺呢度啊！你中意唔中意都好，當你去做決定嘅時候，按着你所知嘅嘢，按照你能力，每個人都係做咗一個你認為最好嘅決定。我相信呢樣嘢。但係一個好殘忍嘅事實就係，你所謂你做咗最好嘅決定，唔一定將嗰個決定做到好，帶嚟好嘅影響，啱唔啱？想當初我嫁俾佢嘅時候，佢英俊瀟灑，讀書又叻，脾氣又好，我點知佢老咗變成咁啊？係咪事實嚟啊？呢個，但係無可厚非嘅時候，當
係按着佢所知道睇到嘅嘢，當時係最好嘅決定。但係喺幾十年後發生嘅嘢，邊個知啊？幾十年後會發生咩事？佢變成點？你知唔知啊？唔知。所以執事係好痛苦啊！成日講，因為你做嘅決定呢，要影響未來，但係未來你係不能夠掌控。所以唯一執事能夠幫你自己做到接近啱嘅決定嘅時候，你必須去努力同神嘅關係更加親密。你一定先要熟耶穌先，你先要花份心機去研究一下耶穌點樣諗嘢，耶穌點樣做嘢，耶穌嘅性格，耶穌嘅原則係乜嘢。如果你呢啲嘢冇一啲把握嘅，你坐上嗰個位嘅時候，我就做牧師，我就咁樣同你講啊，恭喜你，願耶穌祝福你，保佑你，唔好行差踏錯。任何嘅決定，如果你破壞教會嘅時候，我身為牧者提醒你一件事：十誡所有教會嘅原則都係基於十誡。好多時候，我哋華人教會好可愛啊，報喜不報憂噶嘛。我哋成日講啊，當孝順父母，點解呢？話要使你世上長壽，一個蒙應許嘅祝福嘅誡命，抵唔抵啊？報喜咯。其實上帝係咩啊？上帝係公義嘅喎，有罰咩？有賞啊？有冇罰啊？如果淨係賞冇罰，係咪公義啊？唔係，我哋忽略咗第一條誡命係有罰嘅。父嗣子，我必追討佢罪，直到3、4代。啊，小心啊！要做執事嘅人，點解呢？逢係牽涉到敬拜神，就係教會好多嘅決定嘅模式咧，都係同敬拜神有關係啊。第一啊，有啲戒你犯咧唔要死人嘅。不過你犯咗第一戒，關乎敬拜神，對人認識神嘅誡命嘅時候咧，上帝幫你計數，就唔係我講啊！你睇摩西五經啊，父嗣子，我必追討佢嘅罪，直到3、4代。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做呢個研究就實質嘅去調查一啲教會領袖、一啲牧師3、4代嘅處境，好可怕。原來呢個傾埋真嘅，最後我發覺到原來真嘅呢樣嘢。好，所以為咗更深嘅揾成個耶穌嘅期待咩啊？憑着果子認出樹，唔結果嘅樹，斧頭放喺根上。所以上帝對領袖，上帝對間教會，上帝對一個基督徒嘅一個基本唔變嘅原則就係：你必須愛開花結果。你千祈唔好講啊，阿爸，我係結婚啊，不過阿爸講明啊，我唔係生仔啊。大家聽唔聽到？好慣啊！好唔係陌生啊！呢啲話題，而家你發覺到啲後生嘅基督徒係咁樣講話，我哋要結婚，我哋唔係細路哥嘅啊！我坦白對你講啊，如果你咁樣啊，你一直拍拖冇結婚，點解呢？咁樣啊，唔要追討你嘅罪咯，因為你結咗婚，你唔開花結果啊，你唔生仔係一個問題啊。你結開婚，你想生冇得生係一件事。你要得生唔生係另外一件事，因為神造人同你講咗嘛，神祝福人要生養眾多，遍滿全地，治理同埋管理啊嘛。所以生咗唔教啱唔啱啊？到賴嘢，治理同管理嘛。你有一頭家，你唔去管理頭家，成間屋污糟邋遢，立咁亂，有冇問題啊？你都賴嘢，你冇結婚啦，不如所以你未知道呢樣嘢嘅時候，當你未係執事嘅時候，教會開唔開花，結唔結果，關我鬼事啊！你話好，當你做開領袖嘅時候，你係 involve 做管理嘅時候，你坐咗個位嘅時候，個教會起嚟
坐緊呢個位嘅年間所做嘅決定，會唔會開花結果？天使就喺度其實骨緊㗎啦。某日投票邊個呢個決定導致教會萎縮，話失咗幾多個人咁啊！所以我成日幫嗰啲牧師，幫嗰啲領袖咧，夾生將嗰啲主日學，夾生將嗰啲正念團，夾生將嗰啲人數把攀出教會嘅時候，我每晚上為佢發惡夢啊！好似我唔知死嘅呢啲友所以咧我知道我永遠係一個俾人哋嚇到死嘅牧師。我永遠唔係一個膽大拋挑惡到死嘅牧師啊！你哋原諒我所以我係做唔到咧惡死能登嘅，因為我呢個人咧大致上都相當驚死所以教會嘅領袖好似咩？好似一棵樹嗰個最重要嘅主幹就係嗰個根上嚟直嗰一條。所以主幹強咧，個教會強唔強啊？教會就強咯。咩啦？咁樣主幹弱咧，教會點樣啊？教會又弱咯。弟兄姊妹，如果執事弱，教會弱就好咯。你哋講咩好？因為你知唔知道嗰個後果係咩㗎？主幹弱，嗰棵樹咪冧咗咯。只是你知唔知你要建立一間教會，就神興起人，花幾多年心機，今日教會正係今日。如果你熟悉呢個教會歷史嘅時候，你知唔知上帝花咗幾多心機時間，興起幾多人，抌起幾多錢，呢個教會正有今日。係只不過俾你一錯咗2年之後呢，執事我哋執事嘅週期係2年啫，你可以搞到成棵樹都冧埋，上帝唔幫你計啊，幫邊個計啊？同你講，所以你冇搞錯，主幹強開更多花結更多果，主幹弱嘅時候，你千祈唔好搞到係執到笠啊！所以中國人講咗個話：創業難，守業咁難。你白手興家比較容易㗎。當你揾到盤滿億萬身家嘅時候，你睇住你首歌，個之後要傳俾邊個呢？你要發覺到呢，喺中國歷史王國入邊呢，幾多敗家仔啊！中國咁大，國家咁大，都敗得晒啊！金山銀山，有日都要咩啊？食崩咗佢啊！所以呢，執事你自己要小心。所以執事強，教會強；執事弱，教會就要倒。唔係教會弱啊，教會倒。所以選執事係一個非常嚴肅嘅事。所以今日係講好嚴肅嘅，我一定要笑住講啊！呢個原則嚟啊，因為嚴肅嘅事要笑住講，當笑話嚟講，你冇咁大壓力啊！所以我今日盡量笑啊，因為好嚴肅嘅事嚟嘅。咁新咁穩嘅領導型，佢係關係到執事強或者弱。我講咗嘛，因為嗰個係強又可以開花結果，弱去倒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分啊？我點樣去了解？點樣去知道我究竟強或者弱？我都冇資格講啊！所以我哋睇歷史啦，我中意講歷史啊。所以我哋先要了解一下執事係點樣出現喺教會嘅歷史當中。即係話執事呢個職份、執事呢個工作，起初係點樣出現嘅？同埋佢出現嘅時候，上帝對佢有咩要求？佢出現之後有咩款？有咩版本？有咩例子俾我哋睇 ？example 有咩嗰個 sample 俾我哋睇？所以我哋係喺咁樣嘅角度嚟今日嚟講呢個話題啊！我哋喺《使徒行傳》
章1到4節，那時門徒增多，又講希臘話嘅猶太人向希伯來人發怨言，因為喺天天嘅供給上忽略咗佢哋嘅寡婦。12個使徒叫眾門徒嚟，對佢嚟講：我哋撇下神嘅道去管理飯食，原嚟不合時嘅。所以弟兄們，當從你們當中揀出7個有好名聲、被聖靈充滿、智慧充足嘅人，我哋就派佢哋管理這事。但我哋要專心而祈禱，傳道為事。呢個經文我開心啊！讀到呢個經文同我講呢，原來做牧師呢唔使學煮飯。係啊嘛，保羅講啊，唔係保羅彼得啊，12個使徒講啊。我哋咧淨係負責煲飯咧，佢擔心咧你夠唔夠食咧，夠唔夠味咧，揾唔揾到食咧話唔應該嘅，我哋應該祈禱 ，OK 所以係咪另外話就唔使學煮飯咯 ？OK 你喺嗰度講係咪執事一定學煮飯啊？用嘅係唔係啫？好多時候我哋進入呢啲陷阱啊！咩陷阱？我講句話。我老婆係女人啱唔啱啊？啱啊？係咪所有女人係我老婆啊？你啱啊？牧師唔使管食飯，但係咪執事要學晒食，一定要識煮飯呢？唔啱啊！我老婆係女人，唔係所有女人係我老婆啊！我同你講啊，所以有啲嘢唔好掉翻轉嚟諗住係啊，唔係啊，唔係咁樣搞啊。OK 好，所以起初執事嘅出現係咩事啊？起初執事嘅出現係幾個原因㗎。第一，要處理教會嘅問題，教會出現咗問題，係當時第一件出現嘅問題係因為當時嘅社會寡婦係冇，女人係唔可以做工嘅，即係佢冇收入啊。寡婦即係講佢唔可以生存。之後呢，佢係靠教會嘅奉獻。教會去支持，好似教會關懷事工、教會嘅扶貧事工咁樣。所以呢，執事係做咩㗎？如果嗰啲使徒係理啲嘢，佢就唔可以喺聖經、祈禱、宣教事上專心，就分散咗佢心。所以執事嘅出現係處理教會嘅問題。第一件出現嘅問題係資源食飯嘅問題所以嚴格嚟講呢，執事係幫助牧師處理一啲因着組織行政出現嘅問題，啱嘛？有啲牧師好得意嘅喎，霸住啲行政權唔放嘅喎，霸住係個月我哋去買到一啲我揀邊樣菜佢都要干涉喎，啱唔啱啊？你唔好連教會營早餐食乜嘢，晏餐食乜嘢，晚餐食乜嘢，牧師一定要聽我講，你哋唔得亂咁揀嘅 ，OK？ 好似我咁肥，我中意食豬手，每一餐一定有豬手，我唔食魚嘅唔得有魚，啱唔啱啊？咁樣做牧師又唔啱啦，因為一開始使徒行傳講呢啲嘢交俾執事處理就好啦，係嘛？所以處理教會嘅問題，咩問題呢？唔係教導嘅問題，行政上嘅問題。第二，喺呢度係講咗一個好重要嘅嘢，平衡教會嘅資源。所以一個牧師太管教會嘅錢呢，其實冇個角度上係唔啱嘅，冇個程度上唔啱嘅。資源分配其實係屬於邊個㗎？執事㗎嚇。所以阿彼得我好支持嘅嚇。嗰啲account system太亂將佢搞啱佢，啱啊，你啱㗎你啱㗎，按照呢個 word 嚟絕對啱我拍心口嘅，冇問題㗎你 update 佢唔好搞到一條數咁鬼亂平衡教會嘅資源係好重要呢個係執事嘅工作嘅第三，讓牧師專心傳道。有啲教會嘅執事好可愛點樣可愛啊？唔得俾牧師太囂。聽我哋話啲牧師太霸道，唔可以俾佢一言堂嘅，所以牧師講一句我就要頂足佢3句 OK， 就算啱嘅都唔會俾咁容易過，阻佢3輪正過。所以牧師要 update 嗰個 laptop 嘅時候，牧師
新款嘅 laptop 好貴嘅，我哋買 outdate 嘅就好啦。所以你牧師去諗咯，你夠買 Apple 17 Pro Max 俾你仔咯，你又唔試下買個諾基亞電話俾你仔？OK， 你話講咩啊？所以好啲人嘅思想好怪啊，驚牧師囂，驚牧師串，驚牧師變成傳小王，牧師要打壓㗎。好似我哋搞啲 game 啊，有一個青蛙走出嚟，呢個錘就卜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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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牧師要卜㗎，所以啲牧師就覺得奇怪，冇先咁多執事，一個執事一個錘，7個執事7個錘，我每日要面對7個錘，哇！唔係俾你錘頭啊，錘手錘腳，哇！陰公死啦！執事做咩㗎？執事讓牧師專心研究聖經，專心祈禱，專心傳福音。你唔好搞到啊！廁紙冇咗揾牧師，廁所塞咗又關牧師事，水喉漏咗又關牧師事啊！冇人找你先，牧師又唔揾你找你先啊！你等啊 ，OK？ 哇，陰公咯！之後一開會嘅時候，做咩搞異離小人啊？你做咩啊你嚇？食生味啊你 OK 啊？千祈唔好講咁樣嘢啊！做執事啊嚇，即刻冇啊！阿俾雷劈啊你啊！所以你哋點樣？古仔點樣發覺咧？我哋嗰件事之後咧，就大眾都喜悅啲話，就揀咗司提反 Stephen 啊，但是大有信心、聖靈充滿嘅人，又揀咗腓力啊、博羅哥羅尼加納、提門、巴美納，並進猶太教嘅安提亞人尼哥拉Nicholas 尼哥拉啊 ，OK。所以起初教會點樣揀執事㗎？其實我哋教會啱唔啱㗎？第一我哋發覺到係大家揀，所以我哋都符合㗎。而家我哋都係投票啊，大家揀，但係點樣揀啫？你要揀咩啫？係咪揀靚仔啊？係咪揀我好似咁樣肥啲嘅嗰啲恩雕狗命係唔好揀啊？因為唔夠撐啊嘛，唔夠穩啊嘛，咁瘦一擲落嚟就冧咯，唔可以揀矮嘅啫喎，因為中國有句話，天落嚟高嘅撐啊嘛，你揀矮嘅咪擲到你咯，所以矮嘅唔得揀嘅啫喎，瘦嘅唔得揀嘅啫喎，唔夠靚仔唔得揀㗎，係咪咁樣揀㗎？唔係啊，聖經講咩啊？揀大有信心啊！揀呢俾聖靈充滿啊！其實大家覺得呢兩個提示好麻煩啊！我想問下大家啫點樣知佢有信心啊？你要揀㗎，突然間你點知佢有冇信心啊？其實我同你講啊，你同佢傾偈啊，係講乜嘢啊？你就知啊！一講咩啊？咁樣喎，唔得㗎啦，唔可以咁樣嘅，做唔到嘅，冇人啊，好麻煩㗎。有冇信心啊？呢啲人佢愛結婚啊，而家離婚率好高啊！你唔驚佢走佬咩？你唔驚佢勾佬咩？你唔驚佢翻老家咩？呢有冇信心啊？呢個叫千祈唔好揀講咁樣講話嘅人啦，同你講嚇，千祈唔好揀啦嚇，乜嘢都 negative 嘅，乜嘢都講唔得嘅，乜嘢講嘅嘢係冇盼望、冇積極、冇挑戰性，一睇到又縮嘅，縮頭龜咁樣嘅，鵪鶉啊，即係冇揀隻鵪鶉啊！我最驚啲執事揀到好似縮頭龜同鵪鶉嚟嘅，好得人驚啊！呢啲嚇唔敢講話嘅。係咁樣噶咯，我哋教會就係咁樣噶咯。你千祈唔好揀呢種人出嚟啊！好得人驚啊！呢啲啊嘅。第二，你知唔知係俾聖靈充滿啊？你知唔知聖靈充滿咪揀加拉太書聖靈啲果子咯？佢有冇温柔？佢有冇忍耐？佢有冇自制？佢有冇信守？你千祈唔好揀講大話噶咯。
你唔好先咪揀嗰啲自己情緒都控制唔到嘅咯。咁樣你中意睇笑話，你就揀一個人入去咯。講冇兩講又反台咯嗰度，你有冇？哇！翻去睇下加拉太書啊，聖靈嘅9個味道。你睇下佢有幾多？你起碼你揀有1粒個咯，你唔好揀到1粒都冇嗰隻咯，好得人驚啊！知唔知？第一智慧啊，起碼聖經講咗啊，我俾咗 tips 啊，翻去大家睇下嘅。所以你發覺到咧，成個聖經嘅文化嘅表達好得意嘅。大家有冇諗過，當呢個執事係咪成個使徒行傳你讀晒嘅時候，其他嘅執事冇提啊？提2個執事嘅啫，一個叫做司提反，一個叫做腓力。但係呢一個嘅模式，你睇翻出埃及記，佢係同摩西、約書亞一個版本㗎。你知個版本點樣似啊？我想問你，摩西係咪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即係去邊度啊？應許之地，啱嘛？摩西有冇入到啊？做咩入唔到啊？死咗啦！你死咗啦！死咗啦！你話因為做錯啲嘢，脾氣暴躁，上帝俾佢去死咗，冇入到去。邊個入到去啊？阿約書亞咯。我想問你，司提反有冇死啊？而家司提反死嘅時候，教會有冇長大啊？未。之後邊個發揚光大啊？所以摩西係死喺路上嘅，阿約書亞係佔據嗰個就係衝入咗應許之地，同埋佔有咗應許之地嘅。所以你要發覺到呢2個人嘅版本差唔多一樣啊。啊，司提反就要死嘅，阿腓力咧就要將佢發揚光大。我哋中文堂都出2個執事候選人喎，會唔會咁樣對號啊？邊個係司提反？邊個係腓力咧？唔知啊，唔知，等下要細講。細講，大家你估下啊，邊個係司提反？所以小心聽啊！我哋喺發覺到使徒行傳咧，講到司提反咧，有3個點咧，3個階段其實3個點，3個就睇到司提反與眾不同嘅嘢就係、司提反滿得因為能力喺民間行少大奇事同埋神蹟。我哋2個河水山入邊個話咧行神蹟啊？好似都唔符合啊！放心，唔關你事，唔關你事。OK。第二，喺公會錯字嘅人都定睛睇佢海記嘅面貌，好似天使嘅面貌。佢幫耶穌嘅關係啊，俾聖靈充滿到啊，個樣都要發光啊！似邊個啊？所以對摩西咯，摩西喺西奈山上領受10誡落嚟嘅時候一樣啊，個面發光啊！所以摩西啊要好似而家呢啲後生仔中意啊，拎個衫有頭周遮住個塊面，因為個面發光啊，有人睇唔到嘅樣。所以大家發覺到一樣嘅喎。所以司提反係得咪對比摩西啊？對比啊！同埋司提反死嘅時候好得意啊！又跪喺大聲喊就主啊，不要將這罪歸於佢哋。講咗這話就瞓了。掃羅就喜悅去被害，即係話司提反係第一個為福音宣道嘅人。但係死嘅時候同耶穌講句話咁樣啊！耶穌死時候都講過啊嘛，十字架，父啊，赦免佢哋，佢哋所做嘅佢哋不知道。我想問你，我2個河水人邊個有咁樣嘅心胸啊？人哋得罪你，你點樣啊？踩到條尾有冇反應嘅你？你俾人哋殺落去嗰個啊！主啊，原諒佢哋啊！佢哋所做嘅嘢你唔知道啊？有冇咩兇啊你？即係你嘅樣咧唔使 spotlight 照要發光，有冇發光啊？所以你做咗執事之後，真係做咗執事之後，我鼓勵你每日起身嘅時候照下鏡，睇你今日係咪比尋日個面有光啲啊？如果冇嘅話，叫你老婆幫你買啲魯迅茶。經文係咁樣講啊，我係咁樣解啫。好，所以咧其實唔係咁樣解，講笑啫，講笑。司提反最大嘅特質係咩啊？司提反佢好有聖靈嘅恩膏，即係話神垂聽佢祈禱。你知唔知喺保羅嘅書信入邊咧，
就係羅馬書。你知唔知有句話好得意啊？好少基督徒要提啊，特別做弟兄嘅。因為保羅同嗰啲弟兄姊妹講嘅咧，你哋做老公嘅要好好對你哋老婆，要愛你哋嘅老婆。變咗你老婆啊，祈禱嘅時候啊，冇complain你啊。我按着原文嘅意思咁樣啊，使到你嘅祈禱啊喺神面前沒有攔阻啊。你知唔知弟兄，你成日祈禱我發達，我發達，秒發達，啲咩原因啊？因為你老婆祈禱嘅時候complain你啊，所以神唔聽你祈禱啊，即係話唔係講靠老婆要發達啊。原來你叫你老婆唔投訴你，你真係要發達㗎，因為上帝嘅祝福要臨到你啊。一個弟兄你結咗婚啊，你唔發達嘅原因啊，其中嘅原因就係你老婆祈禱嘅時候成日 complain 你。我冇亂咁講啊，你哋睇啊，我確幾日我抄呢個經文放喺谷嗰度啊，俾你睇到係聖經講嘅，唔係我講嘅。啊，所以就好明得而知道咧。阿司提反有冇結婚咧？我唔知啊嚇。阿菲力有結婚嘅嚇，所以起碼我知道咧，阿菲力嘅老婆冇講俾你嘅。所以我哋兩個候選人都結咗婚，我哋唔好睇佢哋兩個候選人嘅太太有冇祈禱投訴你老公㗎？佢老公冇恩膏啊，因為你投訴啊，你知唔知？你小心啲啊，你祈禱。佢哋有冇能力做見證啊？就人一睇到佢，人哋知道佢係有聖靈充滿，佢係一個好人，係有冇呢個啊？睇下你揀嘅時候咁樣揀啊 OK， 如果你聽到嗰啲候選人佢老婆成日投訴佢嘅，你千祈唔好揀佢啊，好麻煩嘅以後嘅。第三，佢司提反好有口才喎，點喎？講到嗰啲人冇得幫佢拗。係真㗎，你去到開會嘅時候，我有口才啊嘛，你明冇？哇，好到好啱唔識講嘅，你咁噏做咩啊？口才啊，口才好重要啊！不過好彩啦，我兩個候選人都好有口才啊。最難搞喺呢度啊！原來司提反係第一個宣導者。宣導者係咩意思啊？唔係叫你真係為耶穌死，即係話你為咗真理真嘅嘢，你要堅持到底，你有你嘅原則。所以你做執事一定有原則，你一定有個底線。你唔好成日做 yes man 嘅啫喎，你可以做好人，你唔可以做爛好人，你知唔知道？你唔好做爛通街嘅好人。你乜嘢 yes？ 阿 Peter 你老婆好唔好啊 ？Yes。 Peter 你老婆靚唔靚啊 ？Yes。 你將老婆俾我好唔好啊？好。點解你掃把人嚟㗎？你講咁樣樣嚟啊！所以你可以做好人，你唔可以做爛好人。千祈唔好成日做 yes man 啊！我有你嘅原則，我有你嘅立場。踩到你條尾嘅時候，你一定愛識反台。反台又唔係拍台啊嘛！我老婆叫我唔好拍呢個台啊，佢驚係冧嘅啫嘛。我同你講，你做執事，你一定要有個勇氣反台。違反咗原則嘅嘢要反台啊！我哋講真係。呢個最難做啊！你知唔知我哋知道邊個係最厲害嘅外邦人宣教師啊？佢之前叫掃羅，之後叫保羅，啱嘛？你知唔知保羅點樣嚟啊？保羅係同司提反嗰度嚟㗎。大家留意一個細節啦，個經文。司提反嘅時候，一個少年人拎個嘢冚住司提反，係掃羅。掃羅嗱，喜悅佢被害。之前嘅呢個時候嘅掃羅係逼迫耶穌嘅。做咩要變成一個跟隨耶穌嘅咧？因為一粒種子，如果唔係死咗，仍然係一粒種子。一粒種子如果死咗埋喺土地上，就結出多粒嘅果子嚟。司提反雖然死咗，但係堅持嘅真理到死嘅時候，佢嘅死係有能力啊！你知唔知我一生追求做咩啊？我唔係追求我在生，我係追求我在死後。我成日有一個目標同埋一個大志，我個願望嚟啊！我希望我死去之後遍地開花。
即係我呢個人一生到我死嘅時候，我以前所撒嘅種子係可以開花結果㗎，係咪？好多人好奇怪，有啲大子只希望生前曾經擁有，不追求天長地久，幾危險啊！呢啲人知唔知啊？我係一個追求死後仍然可以產生後果嘅人，係史提反就咁樣啊！所以兩位尊敬嘅候選人，你有冇信心啊？你只要做一屆嘅啫，你所做你嘅果效，除呢個教會可以開花結果啊！就算你死都可以大有能力嘅，要興起一個好似保羅嘅人，得唔得啊？有冇信心啫？睇住我，得唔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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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講啊！你講啊！啊，唔係我講啊！我冇逼你啊！我冇逼你啊！啊，去你嘅老婆提下佢啊！你嘅老婆提下佢。如果你做執事嘅話，所以你睇到執事腓力有咩特別咧？第二個Semper 例子，一睇到呢個執事腓力嘅時候，當教會被逼迫嘅時候，腓力呢個人咧去咗撒瑪利亞佈道。大家冇睇喎，因為係第一個去外邦嘅人宣教，就因為當時嘅教會全部都係猶太籍嚟。當時耶路撒冷教會，當耶路教會被打散嘅時候，呢個執事離開咗教會嘅時候，去咗半個猶太嘅地方去佈道，係唯一一個執行耶穌喺馬太福音所講嘅耶路撒冷、撒瑪利亞直到地極，踩出第一步嘅人係腓力。係代表咩啊？你做執事嘅話，你有呢個勇氣，為咗福音嘅緣故，你可以打破傳統嘅勇氣，你有冇啊？有啲嘢唔啱，有啲嘢唔容得嘅，你敢改？你要敢啊！你睇約書亞冇？做咩俾你約書亞？約書亞睇到嗰個應許之地嘅時候，睇到耶利哥城嘅時候，咪見到耶穌好似將軍咁樣出現嘅？你知唔知上帝提3次係咩啊？你當剛強壯膽，講開3次，同埋你要記得要讀聖經啊！熟讀聖經，剛強壯膽，應該掉嘅嘢你敢掉，應該改嘅嘢你敢改，唔係你中意改啊，係你按照聖經睇到應該改。腓力咁樣啊，佢第一個打破咗傳統，向非猶太人講福音。第二，佢打破傳統，話呢個傳統好犀利啊！佢係第一個空間轉移嘅人。你有冇呢度祈禱下？祈禱話 zoom 去咗地邊嘅喎，哇！就突然間一個太監，非洲人嚟啊，所以呢個非洲嚟啊，非洲基督徒係一個太監啊！唔好聽你唔起啊！喺呢個現代咪叫太監啦。如果我將現代版咁樣啊，有一日換間祈禱，祈下馬來西亞冇嘛嚇？而家台灣可以同性戀合法，即係換間祈禱下之後，zoom 一下去咗台灣，去咗台北之後咧，有個人妖，哇！聖靈感動你靠近你行，學緊索兵線啦。台北最靚嘅街叫咩啊？第一個索兵線啦，你叫行去，之後你同佢講福音，你咁喎彼得，唔係換家你咁喎。你可以想象你zoom一下去咗台北，zoom下你同一個人妖喺隔離，因為太監啊！呢個年代嘅比喻啊，人妖啊，或者阿瓜你叫佢啊都得啦。我冇歧視啊，個稱呼咁樣。之後你幫佢講福音喎，你敢唔敢啫？同埋你要信心，講完之後，佢同你講：哇！佢睇到個游水池，呢度有水池，我哋冚喺呢度，你幫我洗禮，你敢唔敢先？你敢唔敢先？所以你就知道腓力做咗嗰邊咩事啊？好恐怖嘅事，反傳統、超領域、超種族嘅嘢，同埋超自然啦，真係超自然啦！哇，空間轉移，哇，好恐怖啊你！哇，你敢唔敢咧？咁你講緊咩啊？你可唔可以打破嗰啲捆綁教會發展嘅嘢？你敢唔敢破佢咧？你敢唔敢挑戰惡勢力咧？你敢唔敢挑戰反對嗰啲攔咗福音變傳嘅嘢咧？你敢唔敢啫？腓力敢喎，我唔知你敢唔敢啊？第三，
好搞笑喺呢度啊！去定居，即係話你唔可以周圍走嘅啫嘛。當神講去嗰個地方嘅時候，佢就去嗰度住咗20年，服侍咗20年，長期性嘅服侍，唔係3分鐘熱度。你望，好 hot 啊！而家，I want to go，I want to satisfy。之後咧講3分鐘，聽日謝晒。呢度講咩啊？20年啊，阿彼得20年啊，唔係2分鐘啊！阿會家20年啦，唔係2分鐘啊！啊，落嚟一個你開心啲嘅，因為阿腓力有4個女都有講語言嘅恩賜啊。如果你係讀基因學入邊咧，你發覺到 XY 交叉啊。咩叫 XY 交叉咧？我有一段時間係研究咧，點解？因為聖經有記載幾個人冇得生咧，祈禱有得生啊！我曾經為咗呢個幾處經文研究如何祈禱讓人有仔生，我都成功咗幾次啊！之後我就發覺到喺遺傳學入邊咧，有一個 XY 交叉相反。我發覺到聖經好得意啊！我哋知道保羅有2個傳人啦，一個叫做提多，一個叫做提摩太。提起提摩太做咩咁有信心去做領袖呢？保羅提佢媽同埋提佢姐婆，我從來冇提佢老豆，冇提佢係公嘅喎，冇提啊！我唔得意啊，做咩要提佢媽同佢外婆嘅咧？我哋發覺下咯，我哋發覺到一個好奇怪嘅嘢，就係你讀撒母耳記咧，撒母耳嘅阿媽好唔好啊？好，佢媽唔好，邊有出撒母耳啊？之後撒母耳有2個仔，但佢仔又唔成才喎。撒母耳咁好，佢2個仔又廢柴。咁撒母耳有個師傅啊，叫以利啊。以利有2個仔喎，以利係一個祭司但係佢2個仔又廢柴嘅。上帝又廢到要絕對子孫啊，絕子絕孫啊，要去你話幾廢啦嚇。所以你覺得好得意啊！聖經好多嘅記載入邊咧，老豆幾叻都冇用喎。你仔唔一定叻喎，但係你老婆叻就有用喎。你老婆叻你嘅仔肯定叻嘅喎。所以我發覺到呢個遺傳學嘅交叉定律係啱嘅咯。所以呢度講咩啊？佢冇講仔啊，佢講女。阿腓力有4個女，所以你女好唔好？所以好彩你哋都冇生女啊！假如財子有女嘅話，你就可以大聲講啊！個嘴咁樣啊，個女咁樣啊，你搞成咯，我唔得你搞掂佢啊！你啱㗎，你啱㗎，呢個理論啱㗎，聖經係啱㗎，聖經係啱。所以我成日覺得咧，如果你生女咧，係考驗老豆嘅；如果你生仔咧，係考驗邊個啊？係啦，所以好彩我都係生仔。所以咧，胡嘉良先入兜沙啊，因為你生仔，你冇生女。所以腓力勁啊，勁喺邊度？4個女啊，4個女都頂呱呱啊，聖靈充滿講語言啊，勁啊！呢度講咩啊？執事嘅家庭好唔好啊？關係好唔好啊？好啊！所以你揀執事，唔好成日揀嗰啲執事屋企有啲反骨仔、反骨女啊！特別如果個執事係男嘅咧，睇佢個女；如果個執事係女嘅咧，就睇佢有冇仔。OK， 佢仔得唔得啊？如果係女就唔好揀佢；如果係男人啊，睇佢女有冇女。個女唔得就唔好揀佢。OK， 咁樣睇下遺傳交叉，好得意啊！OK 啦，我哋又發覺到咧，呢個就係執事腓力咧，佢係教會使徒行傳入邊第一個宣教士，第一個打破傳統，為開福音係最 update 第一個踩出嘅。喺電話嘅歷史入邊咧，就好似 Apple 第一個做 touchscreen 嘅，所以執事愛好 update 啊，你唔好好 outdate 啊。所以執事你要睇得清，你要服侍嘅市場呢個社會最新嘅資訊啊！
你唔好成日同我講舊陣時啊，個督屎已經好臭咗啦，唔好成日講個督屎啦，唔好成日同我提舊陣時啊！你冇開口埋口度講牧師，我哋一路嚟都係咁噶啦，你仲想我點啫？我哋都同你講個督屎已經好臭啦，唔好同我講舊陣時。我想你同我講舊陣最近發生咩事，講事唔好講督屎，好成啊！你知唔知？第二，你要敏感，佢好敏感，順從聖靈。祈禱下要 zoom 喎，要 zoom 喎，要 zoom 喎，幾恐怖啊！呢個人啊，所以如果我執事突然間好似彼得佢換間坐住喺度，等我哋正話唱歌屬靈嘅時候啊，突然間睇唔到換間啊，你冇驚訝，冇驚訝。如果佢選中咗啦，佢可以突然間坐住 zoom 唔見咗都得㗎，得㗎嚇。所以你睇到個傳個相，你去咗台北啊？喂，你去到泰蘭啊？喂，你去到菲律賓啊？得㗎，得㗎，冇問題啊，冇問題啊。我就聖經講啦，冇問題啊。所以換間你準備好未？空間漂移。離修咧有神蹟有恩膏，所以你一定要追求以耶穌嘅關係，以神嘅關係，一定要追求。第四，被稱為傳福音，所以一提起喺後期喺保羅書信嘅時候，一提起腓力嘅時候，佢一定帶住一個朵啊，有個朵啊，個朵叫做咧一個外號，一個稱號，傳福音嘅。所以你有咩朵啫？你千祈唔好用嗰啲朵嘅啫，狗屎棍啊，反海啊，脾暴躁啊，生個燒燒好過生佢啊！唔好你呢啲朵啊嚇，呢啲朵就唔適合做執事啊！有呢啲朵都冇揀做執事啊！係咪好？唔係我講啊，係經文咁樣講啊嚇。OK 好。所以佢嘅教導，佢嘅傳承好好啊，佢好，佢細佬哥都好啊。So 唔使咁擔心啦，阿彼得冇女啊，唔關你事啦。你唔係非禮嘅，胡家你冇女啊，都唔關你事啊，唔使咁擔心嘅。所以你又發覺到咧，司提反咧係第一個宣道，阿腓力係第一個宣教士。司提反咧係一個敢向真理堅持到犧牲生命嘅人，阿腓力係為咗傳福音係可以打破傳統嘅人。所以起初嘅執事咁樣版本嘅，咁樣嘅別低牙唔係我講㗎，聖經講㗎。所以啦，有更深更穩嘅領導力，你有資格坐呢個位嘅時候咧，起碼我覺得你要考慮5樣嘢。第一，佢有大信心。咩叫大信心？佢口入邊咧冇開口埋口咧係好負面嘅，乜嘢都講唔得。唔可以，冇建設性嘅。你講乜嘢冇建設，一路反對為反對，唔係反對就潑下冷水 ，OK？ 兜頭用嗰啲冰雪咁樣冚俾你啊 ，OK？ 所以你幫佢傾完偈之後咧，你成個人都謝晒。去講嘅時候，我開心哇！講完之後，謝晒啊，咩 mood 都冇晒。咁樣嘅人咧，你千祈唔好揀你做執事。第二係俾聖靈充滿，俾聖靈充滿就係必須有聖靈果子嗰種味道，有慈愛、恩慈、溫柔，有忍耐，可以控制情緒，有聰明，一定我有咩個別得？如果冇嘅話，好麻煩啊！有全程，即係話佢唔單止自己好。佢都影響到人哋好，佢搞到人出嚟啊！唔係嗰啲自己講，自己爽，講就天下無敵，做就有心無力，你明冇？佢永遠啱晒嘅，人哋就罪大惡極嘅，咁樣就好麻煩啦。同你講，第三，佢肯宣道，咪真係叫你死啊！佢為咗真理，為咗聖經教導，佢曉堅持到底啊！佢會宣教，所以呢個宣教唔係普通嘅宣教，佢可以打破傳統、打破文化，
佢有呢種用去打破一種舊嘅模式，進入新嘅模式。咁樣嘅人正可以帶領教會不斷嘅突破，不斷嘅 update， 不斷嘅去豐盛，不斷嘅涵蓋更大嘅領域，係咪啊？正常喺邏輯上都咁樣啦，所以大家知道點樣揀啊？OK 啦，所以兩個候選人你應該有噶啦，我信你哋有啦，我信得過你哋啦。所以咧我哋所有人起嚟啦，我哋先為佢哋做個祈禱，因為佢代表咗我哋中文去競選，我希望神呢係恩膏祝福佢哋，令我哋低頭嚟到。我大家舉起嘅手，右手嚟向佢哋祝福。親愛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今年嘅競選年，你興起咗中文堂有兩個弟兄去競選呢個執事。主啊，你嘅意念高過我哋嘅意念，我哋嘅人意唔能夠代替神意。如果係你嘅心意嘅話，求你祝福佢哋，讓佢喺呢一個選舉入邊去證明係你自己差派佢哋代表中文部喺呢個教會執事當中，向你嘅心意，向你嘅福音嘅角度嚟去做事發展，賜俾你哋有更深更穩嘅領導力，賜俾你哋有更大嘅信心，堅固佢哋信心，恩待佢哋，聖靈不斷嘅充滿再充滿佢哋，有哋有傳承，唔單止自己有追求，亦影響人嚟追求，唔單止自己有生命，佢嘅生命影響更多人有生命，行佢哋行為咗真理嘅原則上，去可以宣導為咗啲真理嘅底線上係退步不讓，讓我哋有勇氣打破傳統，為咗福音嘅好處唔好避獻，一切全心全意追求神嘅心意，擴充你嘅國度，願你嘅旨意，願你嘅心意係你榮耀喺佢哋身上彰顯。所以我將阿彼得同滿更交你手中，求從你主你自己嘅使用，若是你嘅心意，你大大恩膏高舉佢哋，讓佢哋嘅見證知道全世界教會耶穌喺我哋當中，榮耀歸主，因為你愛我哋嘅神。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所以我哋俾掌聲嘅耶穌，我哋又先低頭做一個祈禱，願神祝福我哋。親愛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你嘅愛臨到我哋當中，你嘅靈充滿咗我哋，你必帶領我哋進入咁豐盛嘅地步，你必帶領教會不斷嘅突破，不斷嘅成長，不斷嘅開花結果，讓我哋成為眾人嘅祝福，讓我哋成為呢個地方嘅祝福，讓我哋親朋戚友因着我哋而蒙福，榮耀歸主。因為你如此恩待我哋嘅神，祈禱仰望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所以我哋平安散會。